嘅啫。咁我就年資好淺嘅啫。咁我翻到教會，唔係我信咗耶穌就13年嚇，翻教會就翻咗10年左右啦。咁我成日覺得即係教會喺啲社會大是大非嘅時候都係缺咗席嚇，係冇角色嘅嚇。基督徒成日都即係俾香港人或者俾世界嘅弟兄姊妹都覺得好似特別係香港啦嚇，就係覺得有錢佬嚇，即係你如果信咗耶穌就會默書100分，賺好多錢嚇，會脫離呢個苦海。但係我自己嘅睇法就係一個同行者嘅角色，即係你就算信咗耶穌之後，唔信耶穌都好，你都喺呢個社會裏面繼續要生存，繼續要同呢個制度或者同撒旦去對抗。咁咧，我成個過程裏面咧，我好感受到咧，碼頭工人嗰種堅韌嘅意志嚇，咁同埋佢哋對強權嗰種嘅鬥心咧係好強，就好似我哋基督徒面對一啲唔公義嘅事情，面對一啲唔啱嘅事情，我哋係會企出嚟去指控佢哋。咁但係我見到咧好多，特別係上層社會一啲高官、有錢佬返嗰啲教會咧，佢哋完全都係調返轉都係企一啲唔公義嘅嗰一邊。咁我係唔開心嘅，即係我覺得佢哋有啲騎劫咗基督徒呢個名有啲騎劫咗基督徒嘅名。我相信香港，我咁又唔好可恥，因為我對住呢啲咁嘅先係可恥啊嘛，係咪？咁但係我真係好希望呢班有權勢嘅基督徒啦，真係可以深切反省下，佢哋會唔會走落嚟同呢班碼頭工友幫佢哋祈下禱啊？唔好收埋啊！公開話俾香港人聽基督嘅愛喺香港裏面都存在，同呢班碼頭工人企埋一齊唔好淨係先喺教會裏面4埲牆祈禱我成日都覺得點解教會儲咁多錢要諗下點樣整靚間教堂，諗下點樣去即係點樣整靚個佈道會入邊叫啲人翻嚟。點解我哋基督徒唔出去咧？成日都覺得點解一定要人入嚟咧？咁所以我希望基督徒可以走多啲出嚟，用你任何嘅方式，唔一定係捐錢嘅。我成日強調唔一定係捐錢，當然捐錢好緊要啦。用你嘅行動，用你嘅聲音呼籲其他嘅基督徒都關心呢件事，呼籲多啲年青嘅基督徒。我知道好多年青嘅基督徒好迷茫，喺呢個社會咁是非不分嘅情況底下，咁多唔同嘅傳媒發放唔同嘅信息時候咧，我哋一啲比較即係年長啲嘅基督徒或者係資深嘅基督徒，係咪應該教佢一個方法去解釋翻俾佢聽，用聖經嘅角度點樣處理翻呢啲事情？一種方法，唔係俾個答案佢，俾一個方法佢去諗翻今次嘅碼頭工潮，或者係之後可能社會好多大是大非嘅事情。所以我最尾我想講就係唔好再缺席，基督徒唔好再缺席。如果唔係，你將來傳福音都好難。你唔好得個講字你唔好得個講字。我其實老實講，我心淡，我對香港教會有啲心淡，但我信個耶穌，信嘅上帝係真實，我信嘅教會係真實。多謝。